第4日啦，首先我哋會喺 Hervey's Bay 度四周圍睇下，之後我哋會揸車去 Elliot Heads，然後我哋會揸去 Mont Ripples Bay， 夜晚我哋會趕路去1770。說話嘅比較係乜嘢？咁嘅咩？今日係一個 hea 嘅行程嚟嘅，就係一路 hea 揸。咁我哋可以去有一個叫做 Elliot Head 嘅地方。呢個 Elliot Head 咧有一個窿，嗰度咧大概係40個半車。咁如果我哋攞翻完之後咧，喺個窿嗰邊會再過2個車，就其實成個環境都應該由晒你嘅啫，玩咗好耐啦。你個架阿蘇嗰架咧，阿蘇嗰個會唔會平啲啊？我不如開阿蘇嗰架上去啦。真係㗎？20幾萬濕碎啦！哇，好 sell 喎！我哋打去問下先。Chit Chat Cafe 係我哋喺度 hea 下飲咖啡嘅地方。好大隻鯨魚哦！一就嚟到去朝聖睇一隻閃光嘅鯨魚。Follow me。呢隻就係傳說中嘅 Whale Bay Marina 閃光嘅鯨魚。睇下佢點樣閃法。因為佢嘅身體咧係鐵皮做嘅，另外一邊咧就係木做。咁你可以見到咧喺陽光照射之下，佢係完全反光㗎，好靚啊！真係。Fraser Coast Discovery。點解發現咗啲咩啊？其實咧，佢講咧嗰啲 shipwreck 啊，同埋個 history 咧，都係同嗰個Gold Rush 有關嘅。
啲海灘咧，附近咧都有海龜。希望我哋一陣落去嘅時候可以見到有海龜。後面咧就係陸地啦，咁我哋係慢慢行緊去前面個島嗰度，佢有一個 rock pool 嘅，就係潮退嘅時候先行到過去。就係呢個啦 ，Are you ready？究竟佢哋喺呢度守護住啲咩咧？頭先喺 Hervey Bay 個 gallery 嗰度有個人就話俾我哋聽 ，Mont Repos Beach 係有海龜睇㗎。咁咧，但係佢話係差唔多，可能係傍晚嘅時候先至會有。咁所以我哋依家就 try our luck。係咯，我有啲唔食唔到好多嘢嗰種感覺，即係餓過頭。但係呢一 set 牌咧，我哋每一 round 淨係可以喺呢一 set 入邊抽一張自己最想要嘅，然之後我哋要 pass 俾下一個人。3嚿咁呢個冇用。呢個你可以起啊，呢個磚啊嘛，你自己有磚，你可以直接起。